係布布。咁咧歡迎大家嚟睇我嘅呢個 show 啦。咁有個琴手 Anthony 啦。咁希望大家咧都會可以享受陣間嘅音樂嘅。咁第一首送俾大家咧係我自己比較中意一首經典嘅廣東歌啦，係陳奕迅嘅《明年今日》。所有力氣，到這日才發